好 Q 好彈嘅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道聽好味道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咩呢？馬蹄糕。哇！啲馬蹄非常之靚，有 shine 嘅，好靈嘅，好聚手嘅，咁啊冇爛啦。同埋咩呢？同埋你撳落去呢，好實嘅。咁呢啲呢，就新鮮啦，大概預12粒到啦，大粒。咁啊夠細兜咧，我頭先用嗰個細細啲嘅4方兜咧就3兜，我諗呢個咧夠2個至3個咁樣。咁另外啦，需要呢一隻牌子周星嘅馬蹄，好緊要啊！呢一隻咧出嚟咧個馬蹄糕咧好 fit 嘅，片糖啦、冰糖啦、水啦同埋油嘅，咁就係咁多啦。Go through 咗好多個 YouTube 啊嗰啲頻道咧，我發覺啊呢一個出嚟幾好，咁啊簡單易做。Let's go。首先切住馬蹄佢先啦。哇嗱，雪雪咁啊靚噶啦。沖洗啲馬蹄啦，跟住咧就過嚟呢邊切片。馬蹄就切完啦，備用。咁而家咧處理呢一個馬蹄粉，攞咗出嚟250 gram，配幾多咧？就配750 ml 嘅水。攞隻羹攪一攪佢，攞個格一格佢。咁咧就滑晒啦。OK， 備用。嗱呢一邊咧攞少少油啦，噴一噴佢。冇油嘅話咧，就攞啲油抹一抹佢，搞掂。而家咧就處理個糖漿啦，750 ml 水，2片糖啦，就加冰糖。嗱啲糖咧差唔多溶晒啦，可以落埋啲馬蹄片落去。
攪一攪佢。好，熄火。跟住咧，呢個漿咧，記住要攪一攪佢先，因為啲馬蹄粉咧就會沉澱咗落個底度嘅，所以而家用啦就攪一攪佢。擺過嚟，跟住落2顆落去，攪一攪佢，咁咧就會結起上嚟噶啦。熱啊！咁而家咧就係做呢一個生熟漿。OK，ready 啦。將成個漿攪一攪佢啊，個底就車落去啦。咁最後咧就落啲油，1盒，2個圈，25g 啦，轉一轉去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將佢倒落去啦。1個、2個、3個，啱啱好。攪佢。為免有啲倒汗水咧滴落去咧，攞個錫紙包，擺入個蒸爐，咁就蒸佢35分鐘後見。好啦，時間到啦，睇一睇，攞到出嚟先，唔好攞出嚟，嗱咁就得啦。好啦，嗱呢一個馬蹄糕咧，咁咪完成嘅啦，係咪好簡單咧？嗱，你見到咧啲馬蹄咧係晾得起嘅，佢唔會沉底嘅。攤凍佢，跟住擺入雪櫃，就係咁嘅樣嘅啦。咁就好容易咧就切得開嘅啦，就會變咗咁嘅啦，好 Q 好彈嘅。大家中意呢底糕咧，不妨試一試啊，你都得㗎。中意我呢個 channel 嘅，記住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條頻道出去啦。喺度祝大家新年快樂，心想事成，一馬當先。下次見，拜拜。